Sabrina。我開始之前想問下大家，覺得點樣先至叫做人生勝利組呢？係咪含住金鎖匙出世，或者做咩都順風順水咁就係人生勝利組啦？咁咧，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啱啱講嘅嘢都係我哋夢寐以求嘅嘢啦，但係嗰啲我哋控制唔到，所以咧，我覺得真正嘅勝利其實係應該要知道自己想做啲乜嘢啦，唔驚跌低起翻身，同埋 keep 住去學嘢，呢個係好重要。尤其是而家係 AI 嘅年代，唔學嘢咧好容易即係唔會學識點樣同 AI 做好朋友嘅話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咧，打敗其他人咧，就其實係打敗自己嘅情緒啦。instead of 係淨係講緊我哋一生人永遠都係見到一啲正能量嘅嘢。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啦，我依家係 UST 讀緊 final year 啦。咁我自己都做緊一間 startup，就係做寵物有關嘅app 咁樣啦。咁呢一個係我成長嘅道路啦。其實我創業咧，我小六就開始第一次做生意啦。我唔中意讀書嘅，因為咁我 Band 1名校嘅，結果俾學校趕出嚟，就去咗 Band 3度讀書啦。咁中間咧，其實就更加多時間就去做多咗，可能做唔同嘅水晶買賣啊，返大陸揾貨啊，做一啲寵物代購啊，即係韓國護膚品我都做過嘅，細個嘅時候。咁輾轉反側，忽然間覺得都讀書緊要嘅，求屋企人俾我去英國浸下啦咁樣。咁之後喺英國嘅時候，同樣地咧，我都係做咗英國代購，甚至乎係同咗英國嗰邊嘅代理商咧去傾唔同嘅一啲獨家代理翻嚟香港去買賣咁樣啦。翻到嚟香港咧，我都冇即刻讀翻大學嘅。咁我中間 take 咗年 gap year 去做 sales 啊，做地產啊。咁我都咩都涉獵下，希望喺其他人嘅身上裏面咧，去學到真實點樣去運作做一盤生意。因為我以前嘅每一壇生意咧，都賺到少少錢啦，但係又唔係好發達啦。講真，如果我發咗達，應該大家都見我唔到噶啦，依家係啦，咁所以就 keep 住都想去學習，究竟我有咩做得更加好咁樣啦。咁介紹下自己公司啦，唔知大家在場有幾多人有養寵物？咁但係我自己咧就發覺喺呢一個行業裏面咧，資訊係極度唔透明啦，服務好分散啦，亦都冇咩一個好好嘅 community 俾大家去溝通。咁所以我就想做 Petwell 啦。但係其實咧，我嘅人生就好似過山車咁，我公司亦都係一個過山車啦。初咧，我入 Year 1嘅時候已經有呢個 idea，因為我隻寵物話要養，我隻狗係我話要養嘅，咁全部嘢都係我 take care，但係佢睇獸醫又係我 take care。咁我發覺有個好大嘅問題出現，我唔記得佢曾經做過啲手術，人就記得自己做過手術啦，但係隻狗唔記得佢。唔會同你講，我又唔記得咗，咁我就想做 Petwell， 但係咧，我發現咧，我 send 好多 email 出去，我 send 咗好多，即係好似求職信咁啊 ，send 好多冇人覆啊，咁結果就放棄啦，覺得 UST 個個都做銀行㗎啦，咁我不如跟住人哋一齊做銀行，一定冇死啦，社會話係咁樣係好嘅。咁我就去咗翻匯豐、翻東亞、私人銀行、commercial 我都做過，但係我發覺我好唔中意嗰度嘅文化，我好唔中意翻9到6，我覺得好冇自由，好唔開心。咁咧結局我就重新出發啦，中間亦都識到好多唔同嘅即係在職喺銀行翻咗好多年工嘅前輩同我講話，人生一定要咩都試下，最緊要就係唔好後悔。咁我結果再出嚟做Petwell 啦，咁我哋就上年拎咗一次 funding 啦，今年中間去咗數碼港一個嘅美國 trip 啦，跟住翻到嚟啱啱9月都再去拎多咗一個 funding， 咁開始見到有啲成效啦。咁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嘅里程碑啦，即係 keep 住要不停反思啦，有唔同嘅資金啊，有好多開發啊。其實我就係不停跌，不停跌。我覺得呢一個就係我哋一定要學嘅一課，就係我哋就算跌低唔緊要 ，keep 住跌，跌到得為止，硬頸少少都係可以嘅。係啦，咁我其實想分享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咧。即係我哋咧發明呢一個嘅電燈膽咧，其實咧愛迪生唔係第一個發明呢一個嘅 technology 嘅，即係以前啲人可能淨係着到1秒、0點幾秒，但係因為愛迪生佢堅持不懈，令到電燈膽對人有用，佢係發明咗即係可以一個長啲嘅時間啦，所以全世界都會記住佢，而唔係記住第一個發明嘅人。所以我哋其實最緊要點樣可以打敗99% 嘅人呢？其實就係要好重要，就係首先我哋要喺失敗裡面度做反思啦，亦都要去學習究竟每一次我哋嘅失敗，我哋都要反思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做好啲。我哋都要 set 一個 limitation 俾自己，就係話我幾時可能我做到一個乜嘢嘅境界，我就應該放棄，或者我幾時應該繼續向前衝，俾自己一個交代。譬如可能我嘗試1年都唔得，咁我就翻去面對現實，咁係對自己一個好好嘅交代啦。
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咧，我覺得係要知道自己嘅 value，自己最重要嘅心個核心嘅價值啊！我發現好多可能香港比較填鴨式教育啦，其實好多人都唔係好知自己真實想要啲乜。可能我同我嘅差唔多年紀嘅即係年輕嘅同學講啦，我哋都會討論下，大家對大家生命中嘅價值係啲咩？佢哋都話其實我唔知，我淨係想要住大屋，我想要發達，我想要揾好多好多嘅錢。咁你要啲錢嚟做咩呢？我唔知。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好緊要嘅，即係我自己就覺得我人生最重要係家庭啦、事業啦，同埋要做人要善良啦。咁我有呢一個嘅底線嘅時候，我做咩我都係跟住我自己嘅底線去做，咁就會比較容易啲去決定自己嘅情況啦。呢個都係睇心理學學翻嚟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研究一下，或諗下究竟自己真實中意做啲咩，揀工亦都揀一個自己真實中意嘅嘢去做會好啲。我覺得所謂嘅99% 嘅差距咧，其實係比人哋更加努力啦，比人哋更加用心啦，同埋會去反思我哋每一次嘅嘢去復盤啦。咁我哋每一日淨係務求自己進步1%，其實已經夠。我哋唔使進步好多，我哋唔使話我今日唔跑步嘅人，我一夜要跑10公里，唔係我哋淨係一日唔跑步，但係我今日淨係跑1km 夠㗎啦。即係對得住自己就 OK， 打敗自己就 OK。所以其實打敗所謂嘅99%嘅人咧，唔係打敗你身邊嘅人，而係你打敗你自己，你係每一日都比琴日嘅自己進步，咁就好足夠啦。我自己覺得咧，仲有3樣一定要 keep 住啦，我 keep 住不停講，要不停學新嘢啦。我哋都要 explore 多啲唔同嘅人物啦。有時候對方行過嘅路咧，佢哋經歷過嘅嘢，佢哋嘅分享咧，可以 share 到俾大家聽。其實我如果要做同一嘅嘢，我哋可以諗到代入到，其實如果我做同一件事，我會有咩結果？係啦，咁所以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多謝邀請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 follow 我哋 IG 啦，左邊係我嘅 IG，右邊就係公司嘅 IG。係，thank you。